10月21號，今日我第56次啦，今年可能破晒紀錄。咁我會練11點半至1點半。哇！今日天氣轉涼啊，而家3號風球，咁咧20零度咁樣咯，就冇之前咁熱啦。咁咧今朝一瞓醒就15、16咁啊，算啦，走出嚟跑咗2日步咧，覺得應該要喺拉展啊、tune 嗰方面咧。做翻多啲感覺咧，真係跑咗又會好啲，關節啊嗰啲嘢都會緊晒，咁所以今日咧就決定走出嚟啦，咁影下自己啦，咁都 so far so good 啦嗬，不過仍然睇到呢度都係歪嘅，咁自己都 sense 到㗎啦，咁但係改進咗好多，同埋隻腳直嘅指數啊，同埋我成條腿嗰個運用嘅力量咧，而家好好多，我每晚咧都會特登再喺個大髀，即係成條腿發力嗰度咧，我會練少少。咁一陣間我會喺呢個頸嘅部分咧，再想 tune 翻多啲。咁琴日可能縮埋咗一邊瞓啊，呢邊起身咧就即刻覺得好唔舒服，攬埋咗一嚿，塊面都花晒，我就知道我好肯定縮埋咗去側咗一邊咁樣。集合啲力量嚟中間，成條脊椎增加翻佢啲隨住年紀大唔敢喐嘅關節，叫翻佢喐就係咁啦。雖然指喺度咧，其實好有感覺㗎啦已經。個盤骨真係唔乖，係唔係唔乖？佢係俾我揦緊咗，咁所以咧我就要喺呢方面注視下。咁喺未來日子裏面咧，就慢慢喺度鍛鍊。開始覺得攰啦，應該未夠鐘㗎，不過我應該會停㗎。第56次，今年好勤力啊！唔嚟嘅呢56次以外咧，練習嘅數目仲多。咁不過係嚟呢度我就慣咗咪記錄，咪繼續記錄落去咯，咁樣咯。咁今日喺腰盤嗰度嗰個得着好好多，咁同埋有個新方向俾自己再拿捏得穩定啲。頭先 feel 到啲嘢咧，好多個動作都係順住去。一強求嗰個動作咧，我就多數列入唔合格㗎啦。為再夾硬去覺得唔係順住你夾硬去做咧，就到頭來要行翻轉頭就係咁咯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唔再多講啦，喺第57次再見大家。